我哋到咗藏王啦，荒山野嶺。哇！我哋搭咗琴日全日車，終於到咗藏王啦。而家仲落緊雪咯。仲有呢度咧係冇好少餐廳啦，跟住冇乜便利店啦，即係要行好遠啦。哇！衛生啲，你教下。好冷。你一跌撚咗去點樣？頭先我冇得快反嘅邊度咧？跟住後面嗰個人幫我執，得我哋戴成眼帽咯，戇鳩。費事剪咗你。有得講手啊？我今日等咗好耐。等人好耐喎，我等你行10米啊，等咗5分鐘喎。仲係相反喎。今日好似幾好天咯，有藍天，但係好多灰雲。雖然加拿大都好似幾靚。大咩？大呢個大。雖然啫嘛。咁你雖然要大啲㗎嘛？食飯啊！望靚景食飯。我睇咗之後跌咗好多錢。要感受仆街嗰個喊。你都冇喊，我頭先就喊啦。佢哋話我驚得勁斜咯，跟住得翻我自己一個喺度，跟住隔離嗰啲全部都係單板嘅咯。跟住我又唔可以學佢哋，跟住頭先你又唔教我，就喺度講驚閪咩驚閪咩。我慣到好似而家隻腳行緊咁樣咯，即係呢兩塊板已經係我隻腳嘅一部分。咁犀利。係啊，之前係覺得哎呀死都控制唔到咁樣，但係而家覺得係，我想行去嗰邊就嗰邊咁樣。溜溜溜。跟住我同佢咧唔可以成日講嘢，跟住佢就同埋冇人㗎。好彩而家係仲未叫正式開放啦，所以而家係冇乜人。所以睇下到而家都冇人喺學校面經過。嗰時即刻有。黐線，我哋上山頂啊，勁迷咯！我哋頭先落咗山啦，跟住咧要重暈，我唔知點樣上翻去翻原本嘅地方。點會翻唔到？而家喺邊啊？而家喺邊啊？哇，好紅啊！睇下我個面。我就係喎，我隻眼好紅。哇，超紅啊！睇下。係喎。超紅。我唔會等你喺初嗰度慢慢喺度練。幾靚喎，新馬先靚，仲有 bra。一間咖啡超級好味，超級好味。唔要啊！喂，我教練話咧要夾實屎忽向上頂你個賓直。超級闊咯呢度。
凍啊，超級凍啊隻手，超級靚啊個日落。我唔走啦，因為已經冇纜車搭，我哋唔會再上咗嚟啦。